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三壯大師啊！咁我今日咧就想分享一單我喺地鐵俾人非禮嘅一個故事啦。咁係真人真事嚟嘅。咁咧話說當年咧喺個地鐵好逼嘅情況下啦，咁咧我就俾人逼到去一個角落頭啦。咁我對面一個男人咧就好鬼高大嘅，咁咧佢就應該1.8米，差唔多1.9米咁啦。佢就向下俯視咁望我。咁當時咧我就係咁樣望佢嘅，我就係咁樣啦，我又好怕醜啦，又唔敢望佢啦咁樣。跟住咧唔知點解咧，佢就係咁望住我啦，跟住咧我又好驚啦，唔敢同佢對視啦。咁好啦，咁嗰陣時越嚟越逼啦，咁啊逼到我同佢差唔多好近啦。跟住咧佢隻手咧就唔知點解就揩落我賓周度喎。跟住咧佢就係咁撩我賓周喎，跟住我就覺得咦，究竟係咪佢特登嘅咧？跟住我又驚，我又唔敢出聲，心諗死啦，佢係咪特登嘅咧，定係唔小心嘅咧？但係佢又不停喺度撩喎。咁當時咧，咁我就手插袋啦，咁我插袋，跟住就係咁同佢格擋。跟住咧，佢隻手咧就不斷喺度撩，我隻手又不斷喺度撩。咁我差唔多整咗成個站，我都係好驚嘅。佢仲要不斷喺度整我嘅時候咧，我係睄到佢係咁對我喺度嗰對好鹹濕嘅眼睛係咁對住我淫笑，咁我真係好驚嗰陣時。咁我係同佢戰鬥咗一個車站之後咧，我即刻走咗。咁當時我心情係非常之驚啦，係完全唔敢出聲嘅。之後咧我就發覺原來俾人非禮咧係真係唔夠膽出聲，所以咧我覺得俾人非禮嘅女仔夠膽出聲咧真係好勇敢嘅。咁啊呢件事之後咧，我就同自己講，邊個再非禮我就打佢老母咁㗎，出街唔可以講粗口，阿彌陀佛。